Hello， 大家好，我係 Ambrose， 我係阿 June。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啦，患有自閉症嘅小朋友好多時候返學校有啲咩嘅困難，同埋係 AP， 我哋可以有啲咩課程可以幫到我哋嘅小朋友。咁阿 June， 我諗你都咁多年入到好多唔同嘅學校，見過唔同嘅老師，都接觸過好多家長。即係喺你嘅經驗以嚟啦，即係患有自閉症嘅小朋友喺學校有啲咩嘅挑戰咧？其實挑戰都幾多㗎。咁好多時我去唔同嘅學校啦，第一個我哋嘅小朋友咧，佢哋唔係好跟到流程，呢個係家長同埋老師都反映嘅。咁學校好多流程啦，譬如幼稚園要換鞋啊、食物盒啊、毛巾盒啊咁樣。歌仔都唱10隻。係啦。咁佢哋咧跟流程有啲困難就係佢哋唔會記得好多嘅流程，可能記得第一樣就唔記得第二步啦。咁同埋需要好多嘅提示，或者係好多嘅協助咧，先至可以做咗某啲嘢咯。其實都係協助，係主要係可能係老師幫佢完成咗成件事咯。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困難，我聽過。學校有好多唔同嘅環節，係啦，好多轉折，有陣時由啲你好中意玩嘅 move 去一啲可能即係冇咁有興趣嘅嘢，係咯，小朋友都要跟得到、跟得足，係啦。我諗另一邊喺好多時候，當我入到學校觀察我哋嘅小朋友嘅時候，見到嘅挑戰咧就係留心。係啊，專注力啊，專注力好緊要。係啦，即係譬如如果講緊 K1，可能小朋友需要即係坐定留心聽 circle time 嘅時間，可能講10分鐘、15分鐘。K2、K3 更加長啦。咁好多時候見到我哋小朋友可能頭嗰橛，可能係頭3分鐘都留心到嘅，跟住慢慢地個留心程度就開始跌啦，唔係可以 sustain 到好耐。我諗另一邊見到嘅亦都係可能我哋嘅小朋友唔係好 stay on task 嘅，即係唔係可以好留心喺一個工作入邊 for 一個好長嘅時間，可能做下工作自己做下走咗去做咗第二樣嘢，咁留心都係一個頗大嘅挑戰啊。係啊，嗱咁除咗留心咧，同意其實好多家長老師真係最覺得最有挑戰性啦。另外一個我成日聽咧，就係個行為問題。嗱，我哋好多小朋友咧，唔係個個嘅，但係都有一啲咧，佢哋都有幾多行為問題㗎。佢哋都幾易發脾氣啦，佢哋會起手，可能會打人啦，因為有唔高興嘅時候會打人啦，同埋佢哋唔係咁容易平復情緒嘅，即係可能有啲嘢嬲咗啦，佢哋要用好長嘅時間或者好多唔同嘅方法咧，你先令到佢冷靜。咁所以作為一個老師嚟講就好難啦，即係我班入邊有20個小朋友，我個課堂又要繼續，個活動要繼續，但係佢發脾氣，可能就冇人幫到我去幫呢個小朋友處理佢嘅行為問題或者安撫佢嘅情緒咯。所以行為問題都係一個幾頭痛嘅，令到老師幾頭痛，我覺得。好多時候亦都會影響到課堂嘅秩序。係啊，呢個影響啊，我覺得。都係嘅。我諗另一邊有一個好常見嘅咧，就係即係小朋友坐唔坐得定，或者企唔企得定，係啦。即係譬如特別可能上啲 PE 堂啊，或者玩啲 game 嘅時候，啲小朋友好多時候我嘅觀察就係我哋小朋友未必企得好定。係啦，好容易俾身邊嘅干擾咗，可能喺個操場度上一堂走咗去，係啦，去咗玩滑梯，去咗推車或者或者企嘅時候，可能搖嚟搖去，可能會揈到幾多人，係啦，即係坐唔坐得定啊，企唔企得定都好影響小朋友嘅學習嘅能力同埋學唔學到嘢咯。係啊，因為佢哋就好容易被干擾啦，同埋對其他身邊嘅嘢咧好有興趣。但係好多嘢就偏偏有時佢哋咧就對於老師想教佢嘅嘢咧就冇興趣。所以另外一個問題，老師就係話佢哋佢哋有時唔係好專注到，或者係真係冇興趣對佢哋一啲目標課程。即係我想教佢哋做一個活動，我想教佢哋畫一幅畫或者係唱一首歌啦。咁可能咁啱個小朋友對呢啲冇興趣咧，佢哋就完全係唔留心啦，甚至頭先嗰啲行為問題咧，佢會走開咯。所以都令到老師幾頭痛，好似覺得我好似個小朋友我唔係好教到佢一啲新嘅嘢喎。咁呢個另外一個都係家長都好關注，就覺得我啲小朋友喺學校度係咪學到嘢㗎咁樣咯？係啊，都係，即係我諗我見過好多學生就係當上佢有興趣嘅堂嘅時候，好留心好安排，亦都即係好參與嘅，即係可能係有啲小朋友就係中意啲 alphabet 啊、動物啊、太空船，係啦嗰啲嘅時候，哇好留心，哇！但係一去到其他嘅課程嘅時候，嗰個差別就好大，就唔係好學習到，係啦。另一個我都常見嘅挑戰就係小朋友個合作度。
係唔係好合作，唔係好合作係啦，即係有啲小朋友可能就係講緊，其實佢語言能力強嘅喎，佢都知道要做啲乜，不過佢係唔係好守規矩，或者有陣時甚至會做啲相反嘅行為，係啦。有啲小朋友可能就係喺個可能有貼實到少少認知啦，或者涉及到佢嘅觀察能力啦，可能唔係好知道唔同嘅情況、唔同嘅場合底下嗰個規矩或者嗰個要求係啲乜？係咯，呢個都係一個係。嗱，咁頭先 Emma 我哋講咗好多係啲行為啊、學習困難上啦。另外一個咧，好多時我哋都好緊張嘅就係嗰個社交問題啦。喺學校咧就見到我哋啲小朋友咧個社交好大嘅困難。包括係啲咩咧？佢哋有啲係唔中意同人玩啦本身，咁所以去到學校咧，佢哋幾乎唔係好中意隔離有個小朋友，或者係有啲學校咧，咪一籃嘅玩具大家一齊分享要用啦，佢哋就已經哎呀唔係好中意啦，或者係隔離有個人坐近啲又唔係好中意啦。咁有一啲咧，可能係對小朋友有興趣，但係就冇咗嗰個技巧去點樣同個同學仔去玩，咁啊令到人哋可能做啲嘢，人哋唔中意，咁佢哋又唔明白咁樣咯。所以另外一個社交咧，都係另一個係好值得去諗一諗，我哋點樣去幫小朋友嘅問題嚟。我覺得社交呢個問題係好多時亦都因此有好多拗撬，係啊，有啲 conflict 出現。係衝突有少少，係啦，衝突啦，冇錯，好係啦，咁所以都見到其實即係我諗我哋經驗都係對於患有自閉症嘅小朋友嚟講，其實喺學校都有好多唔同嘅挑戰，係啦。咁不如我哋又講下我哋 AP，我哋啲咩課程可以幫到我哋小朋友更加成功一返學校。嗱，但係頭先咧，我哋呢度咧，我哋又有牽涉社交啦、語言啦、行為啦、學會學習啦。但係聽起嚟可能好多比較細少少嘅小朋友咧，佢哋個學會學習方面嗰個根基打得唔好，所以咧就令到學嘢咁困難嘅。如果你話，但係今日咧我哋呢個時間有限，我哋可能未必講到咁多個範疇。不如我哋喺學會學習嗰度，我哋再抽一啲嘅內容嚟講，好唔好啊 Amber？好啊，好啊，好啊！即係講到學會如何去學習啦，即係 learn how to learn skills 啦。其實就係講緊即係一啲基本嘅技巧，即係好似起樓咁個根基係啦。咁如果根基係用啫喱嚟整嘅，你上面起啲咩樓都好啦，都會冧落嚟啦，就事半就事倍功半啦，係咪？咁但係如果我哋喺啲學會如何學習 learn how to learn 嘅 skills 上面打好咗個根基咧，咁上面去教學就會容易好多，小朋友 pick up 亦都會容易好多咯。個根基要穩固啦，我哋真係要。咁我諗我哋如果講嘅根基，可能有特別喺返學校嘅 context 可能有幾個啦。第一樣嘢我想講嘅就會係一啲好多時候家長同埋老師都有機會忽略咗嘅嘢，就係小朋友嘅動機。係啦，我呢個好緊要。係啊，好緊要。每個人都要有動機。冇錯，返工嘅動機係咪？返學校學習嘅動機係咩咧？咁不過可能喺講患有自閉症嘅小朋友之前，又講下一般嘅小朋友啊，即係 typically developing 嘅小朋友嚟講，其實即係小朋友返學唔係話我想長大做醫生、做律師或者揾錢，即係呢個唔係小朋友嘅動機嚟㗎嘛。其實佢返學點解會努力學習？點解會參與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就會係講個社交嘅動機，係咯，即係小朋友可能係講即係好細個開始，其實都係就爹哋媽咪可能讚賞啊，老師嘅讚賞，其實就已經係一個燃料，去 motivate 小朋友繼續去學習。老師讚完我，下次要一樣咁樣努力去做。咁但係好多時候對我哋嘅小朋友嚟講，即係個社交嘅動機又缺乏咗咯。係啊。除咗頭先你講嘅社交動機咧，我諗翻係我哋一般啦，或者我哋自己細個都係啦。我哋好好奇噶嘛，對呢個環境，我哋好覺得學嘢係幾開心嘅。而家都係嘅，都係。而家有個滿足感係咪啊？係咯。即係咪入排我學到一樣新嘅技能，我識畫一幅畫，學咗一個新嘅字啦。翻到屋企可能即係媽咪即係讚我更加開心，但係其實本身都幾滿足嘅，覺得自己我好似學咗啲嘢幾叻咁樣自己。但係我哋啲小朋友咧就係唔係話特別好有呢一方面嘅內在動機嘅，係佢哋唔係好介意啦，即係我識啊唔識啊唔緊要啦，都唔係好介意對佢嚟講係咪啊？所以就同一般，所以我哋嗰個動機就冇一般小朋友咁強嘅，我哋嘅小朋友。係，即係呢個歲數，如果講三歲左右開始，3歲左右開始嘅小朋友，其實好介意 competition，好介意贏唔贏，係啦，即係有陣時俾啲嘢都好搞笑嘅。我住5樓，我住20樓，你住5樓啊？我住得高過你啊！我爹哋高過你啊！但係
有好多其實呢啲贏輸啊，或者比其他人做得更加好啊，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強嘅內在動機。內在本身有嘅。係啦，去推動小朋友學習，去推動小朋友即係做得更加好咯。係咁，但係 given 即係知道我哋嘅小朋友可能喺內在動機啦，喺社交嘅動機啦，有陣時比較弱啦。咁可能我哋需要用到嘅就係一啲外在啲嘅動機啦，特別喺訓練嘅初期。係一開頭都就用好多，我哋要揾好多。係啦，咁同埋另一邊可能我哋好多時候會 start with 就係1對1開始先。咁講到外在嘅動機，可能就講緊我哋一開始要發掘下小朋友有啲咩興趣啦，佢中意玩咩玩具啦，可能佢有啲咩活動佢喜歡啦，實驗啊、棋類活動啊、停車場啊都有啊。係，我哋要好廣泛，興趣都我哋唔同，係啦。咁我哋可以攞呢啲嘢嚟鼓勵小朋友學習啦。咁有啲小朋友可能本身興趣比較狹窄嘅，咁我哋亦都要即係會用一啲係啦擴展佢嘅興趣啦。咁但係另一邊可能亦都重要嘅就係講緊小朋友，當我哋揾到一啲小朋友中意嘅動機啦嘅獎勵啦，我哋就要諗點樣用呢啲獎勵啦。咁就講到學習嘅制度咯。係啦，係啊，其實即係除咗我哋有好嘅獎勵啦，個制度都有另外要教小朋友嘅，即係咁佢明唔明白我點樣先至可以攞到呢個獎勵㗎？同埋你而家嘅要求係咩㗎，老師？你而家其實係要我答得啱啊，我做得快啊，我要贏啊，我要坐好啊，定係望啊，定係執嘢？其實係好多唔同嘅要求嘅，我估係嗰個期望。所以小朋友除咗我知道我有呢個獎勵啦，佢都要知道咁我點樣先可以攞到呢一樣嘢咯。我估係幾樣嘢都要教嗰啲小朋友。開頭嘅時候，特別係開頭，我哋好多小朋友唔係好明白。係啦，咁教啲咩亦都好因應小朋友本身嘅需要啦。係。咁繼而啦，咁我哋喺1對1嘅時候，可能小朋友對啲學習嘅動機已經學習嘅制度已經理解咗啦。咁下一步我哋可以做嘅就係我可以帶落通常一啲細啲嘅小組先，係啦，可能係2-3個小朋友，差唔多能力、差唔多年紀嘅小朋友開始。個好處就係每一位小朋友可能可以有多啲嘅學習嘅機會，重複嘅練習。咁亦都個小組冇咁大嘅時候，喺老師嘅分配每個小朋友嘅目標嘅時候都容易啲，係啦。然之後慢慢地，我哋可能就將個小組嘅數量擴大啦，可能將2個小組合併啦，係啦。跟住再繼而可能係帶落去就係一啲到校嘅服務嘅時候，都將呢啲學習嘅制度啦，係啦，帶翻去俾小朋友。帶翻學校都可以用到出嚟咯。係，但係其實中間呢個過渡好緊要嘅，我覺得係唔可以心急，因為好似你咁講係個啫喱咁啦。開頭我哋啲小朋友就係個根基唔係好穩陣。如果你話我單對單，其實咧都唔係話好清楚怕我揾嘅獎勵唔夠啦，佢嘅動機唔夠，佢好多嘢其實佢唔係好明咧。我哋如果話我好快就擺佢入小組咧，其實你都估到可能佢哋個學習嘅表現咧，都係唔會係好好嘅，咁所以就當我哋係擺落去小組嘅時候，我就係肯定單對單嘅時候，我哋有一定嘅水平。我哋而家就係將佢擺落去小組，就係希望佢喺個小組度細組啫，都可以做得翻同單對單嘅嘢。咁我哋就有信心咧，繼續將佢推去下一個階段啦。循序漸進。冇錯，呢個好緊要嘅。冇錯，好，嗱，我哋講動機啦，我哋講下一個好嘛？我哋有一個下一個，我估係行為。我講行為好唔好啊？好。行為嘅管理啊。係啊。係啦。頭先講咗嗱好多行為問題啦，佢哋又忍耐力低啦，佢哋好多嘢唔係好接受到，坐唔到啦。咁有啲咩課程我哋可以做下咧，幫下啲小朋友咧？一開頭，我諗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坐唔坐得定先。第一步係啦，冇錯。咁即係如果小朋友喺1對1嘅時候都劈唔掂凳嘅，係啦，或者可能係講緊老師一擺啲嘢出嚟就已經搞，咁 which 其實好枕常見到有類似嘅情況出現。係啊，所以第一樣嘢即係好基本啊，係啊，唔好搞，同埋坐定定。坐定定係啦，咁可能。去要理解嘅就係可能頭先講到少少學習嘅制度啦，或者咁可能係講緊完成啦嘅理解完成呢一個嘅制度啦，係啦，原來我要手仔放好，坐定定，聽老師指令，直至做完咗一啲嘅任務喎，咁樣我諗坐定定啦，手仔放好，唔好搞台面嘅嘢係一個好重要嘅 start。我同意。另外咧喺學校我都見到好多小朋友咧，其實單對單都有呢個情況，佢哋咧唔係好可以，你唔可以終止佢哋嘅活動嘅，即係佢哋做緊中意嘅嘢時候咧，你停咗佢哋做其他嘢咧，哇！佢哋會係好唔開心、好崩潰嘅。但係偏偏學校咧，嗱，你就係要跟學校人哋個時間表啦，跟人哋個流程。
咁所以呢一樣嘢咧，我覺得教啲小朋友點樣去面對呢個我而家終止咗你中意嘅活動，但係其實係有機會再翻去嘅遲啲。佢哋要明白呢樣嘢咯。我覺得係，如果唔係因為學校嗰個流程就係會咁樣停下翻嚟，再停下翻嚟咁樣嘅。咁我諗其中要學習呢樣嘢咯。忍到你要被終止呢個你中意嘅活動。係啦，咁講到終止活動，我諗亦都帶到另一樣嘢就係等待嘅能力。係啦，所以有陣時啲嘢唔係即刻發生嘅喎。係啦，即係有啲嘢你好想，即係你好想去操場玩，但係未到操場時間，你就要等到嘅喎。或者可能講緊係即係老師要等到老師叫名先至到你參與一個好好玩嘅環節嘅喎。咁小朋友忍唔忍得到咧？可唔可以接受到？即係有啲嘢唔係 immediately 可以 gratify 到嘅咧？唔係即刻滿足到佢係咪啊？係咯，呢個一般人都要練，我覺得一般小朋友都要練。大人有時都要練，冇錯，係一個好重要喺學校要做到嘅技巧咯。冇錯。另外嗱，我哋啲小朋友咧。好多時你知佢哋好固定嘅鍾意，咁另外所以好常見咧，佢哋喺學校會發脾氣嘅原因咧，就係學校有啲嘢會改變。嗱，呢個係好正常嘅事。可能話個老師今日病咗，係咪我轉咗個老師？或者我今日唔喺呢度上堂，我哋今日出去花園度做一個戶外嘅活動。咁我啲小朋友就接受唔到，因為佢同佢期望落差。係啊，係啊，同佢哋習慣有啲唔同。係啊，習慣唔同咗。學校好多時候有啲即係突如其來嘅改變，咁小朋友都要 tolerate 得到，要忍耐得到。係，所以我哋單對單都可以做一啲，譬如話教佢哋，我哋要靈活啲，即係佢哋面對一啲突如其來嘅轉變啦，或者係我哋日常生活之中留意多啲有啲嘢未必咁固定咯。有啲嘢可能轉下都 OK 㗎，咁樣咯，話俾佢教佢哋。但係呢個真係要由單對單慢慢開始培養嘅，好難突然間你叫佢接受就接受咁樣嘅，我覺得係咪？都係。OK。咁仲埋最後有另一樣嘢，可能我觀察到都係一個我哋成日要教嘅課程，就係小朋友接唔接受到失敗。冇錯，冇錯，佢哋唔係。係啦，我見到我啲學生係比較有啲難嘅。係啦，即係有陣時我哋見到就係小朋友可能，譬如老師話佢錯啊，或者老師即改正佢嘅時候啊，就會發脾氣，係啦，就寫字可能係一個例子啦，係啦，即係寫完，老師話呢個唔靚喎，擦咗佢再寫過啦，咁老師個小朋友就可能唔係好接受到啦。我話但係失敗乃成功之母，係啦，咁即係小朋友喺接受呢個老師嘅改正上面啦，能力去到邊度啊？講緊小朋友可唔可以persist 到落去啦，堅持落去，我諗亦都係一樣好重要嘅嘢咯。因為呢個係一個學習過程嚟，每個人都要面對，有人會話你錯。係啦，亦都喺學校好枕常，即係有機會會接觸到。冇錯。係啦，咁所以頭先我講嗰啲都係一啲我幾常見自閉症小朋友佢哋嘅行為問題，即係可能生活上會有啦。但係如果呢啲未搞得掂咧，就好容易會帶到去延伸去學校，就會出現一個問題，係咪啊？係啊，咁所以都係一啲我哋需要 work on 嘅課程。好，冇錯。係啦，咁除咗講到即係呢個行為管理嘅能力之外啦，我諗有一個大嘅 domain 或者一啲我哋成日會好幫助到小朋友返學校嘅一啲課程，就係講緊留心啦。哇，專注係我哋好緊要嘅課程。Attention 非常重要啊！咁講到留心咧，好多時候即係可能一邊我哋需要 work on 嘅就係小朋友可唔可以 sustain 到維持到留心，維持專注力係啦。可能講緊咩啊？講緊可能係老師走嚟走去嘅時候，小朋友可唔可以維持到對眼仔要跟住老師行咧？老師指緊唔同嘅嘢嘅時候，小朋友又知唔知道我要 keep 住睇住老師指啲乜嘢嘢嘅喎？係啦，可能講緊要練習嘅可能係你做一啲 task 嘅時候，或者做一啲小任務嘅時候，或者做一啲學術嘅任務嘅時候，喂，你要 keep 住係做嘅喎，唔可以做下停咗嘅喎，要做晒佢，一路要留心嘅喎。咁又係要循序漸進，可能一開始係短慢慢增長。同意。所以除咗維持專注力啦，另外一個我哋都成日做嘅，我都覺得幾緊要嘅。我哋啲小朋友係好容易被干擾嘅，但係學校咧其實係有干擾係正常嘅，出面嘅環境。咁我哋啲小朋友係好具挑戰性，所以通常我哋單對單嘅時候咧都會做好多咧，慢慢開始練。我哋會喺佢做嘢，開頭可能比較安靜啲啦，慢慢咧
開始越嚟越多干擾，係有人喺你隔離講嘢，有人喺你隔離玩，嗱呢個難度高啲啦，係咪啊？你都要可以記住啊！我記住翻，原來我係做緊種工作紙嘅，就要完成佢，係咪啊？執緊嘢嘅，我唔可以行開咁樣樣咯。所以其實呢個專注力要維持專注力同埋唔好被干擾咧，都係一個幾常見嘅課程。係可能一開始係間安靜啲、冇咁多人嘅房間，跟住慢慢搬去一個有幾個小朋友搬埋一齊嘅房間，跟住再去一個好大嘅位置，係啦，都要上堂，都要留心到唔好俾嘢干擾到，知道要忍耐，係咯，唔容易。冇錯，我諗另一個課程都枕常做嘅，就係小朋友可唔可以 split 到佢嘅 attention，可唔可以分散係咪啊？分散佢係啦，即係可能一個例子就係即係小朋友做緊工作紙嘅時候，突然間老師講嘢喎，咁佢識唔識停一停，望住老師咧？喂，但係望完老師，聽完老師講嘢之後，又要記得翻去工作紙，繼續去完成埋佢嘅任務喎。係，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我哋需要有好多小朋友需要學習嘅課程啦。冇錯，其實頭先你提過呢個分散注意力啦，其實主要個目的咧就係因為學習嘅時候咧，我哋唔會單一淨係望一個人或者一個方向。係。其實課堂上面咧，個老師係會走動啦，同埋我唔會淨係單靠呢個嘅語言，我講個答案俾你聽。好多時老師係通過示範一個動作咧，係咪特別細嗰啲？咁我做動作嘅時候咧，就係啦，個小朋友知唔知道其實而家我嘅專注力應該係擺喺老師嘅動作度啦，或者唔再係頭先嗰本書啦，因為老師原來已經行開咗喺嗰度示範緊一個動作係點樣做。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如果佢哋有好好嘅專注力咧，其實係加強咗可能佢哋模仿嘅技巧啦，因為佢知道望啲乜嘢，係咪望得好好啦？所以我就覺得呢個都係好有幫助咯，對於小朋友呢個專注力。總體嚟講，絕對係啊！頭先你講模仿我諗又帶起另一個我哋成日要做嘅課程啦，亦都係課專注力嚟講一個好重要嘅課程，就係其實小朋友喺學校嘅環境啦，學好多嘢唔係靠死咕咕背或者死咕咕老師 feed 俾你㗎嘛。好多學習其實好多時候點樣出現嘅咧，就係靠小朋友自己觀察身邊啲人做緊啲乜嘢嘢。可能呢樣講緊即係 academic 嘅嘢，可能係啦。講緊玩嘅技巧、遊戲咯、社交嘅技巧，其實好多都係以模仿、靠觀察去學習。咁所以一個喺初期，我哋 AP 嘅小朋友好多時候會教嘅課程就係模仿嘅能力咯，以至語言技巧如是。係咯，啲小朋友好多時候點樣講 typically developing 嘅小朋友好多時會跟爹哋媽咪講嘢喎，爹哋媽咪語氣、爹哋媽咪講嘢嘅方法、表達嘅句子結構，其實即係唔同嘅技巧都係靠小朋友自己觀察。然之後自己 pick up，咁所以亦都講緊一個好重要嘅課程就係模仿。係咯，係咁樣咯，係啦。係啦，同埋咧，如果你係模仿好啦，好似你咁樣講，學習除咗老師之外啦，跟小朋友啦，我覺得因為其實咧，我哋觀察學習就係我哋喺學校入邊學嘢咧。其實以前我細個我係望隔離啲同學仔嘅，即係唔使有時我唔記得老師講咩，我就係抄下隔離個同學仔啦。咁呢個都係你睇下，如果我有足夠專注力啦，我已經知道我究竟邊一個位我係可以學到嘢咧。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嘅觀察學習咧，都係其中一個課程，係我哋會教我啲小朋友，希望佢哋可以做到。而呢一個觀察學習嘅課程咧，係對於佢將來返學校係非常之有用。絕對係，大人都有用啦。我哋去到新嘅國家，唔知道呢條 escalator，呢個國家上扶手電梯係左行右企定係右邊咧？定係點樣嘅咧？我哋就係跟住人啦。係啦，我哋就跟人啦。咁所以呢個模仿學習嘅能力好重要。冇錯。好嗱，Amos，我頭先講咗咧好多個範疇咧，入邊有好多嘅課程啦。嗱，但係我估好多家長個疑問就係咁係咪淨係做到呢個就得？就感覺又好似唔係喎，因為我哋其中呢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學習入邊一個部分嘅課程啦。其實入邊個範圍好大啦。咁究竟有冇一個人可以話俾我聽，我有咩指標，其實係代表我個小朋友去返到學，或者佢仲爭啲乜嘢嘢，我要留意下，我要去幫佢教佢，令到佢幫佢返到學咧，有冇一個指標可以話俾我哋聽嘅？我諗有一啲即係一個好詳細嘅指標，就可能每個小朋友真係有啲唔同，每個唔同嘅學校嘅環境有啲唔同，local school、international school 亦都可能有啲唔同。不過我諗我哋可能有一啲即係
重要嘅技巧或者重要核心技能，我同意，我哋可以探討下。我諗有一啲就我哋頭先講咗嘅嘢啦，即係可能嗰陣小朋友知唔知道要留心啊，知唔知要睇啲乜嘢啊，係啦，等嘅能力啊，觀察嘅能力啊，咁有另一啲其他嘅嘢，可能講緊小朋友嘅溝通能力啦，即係特別係自發溝通嘅能力啦，即係可能有啲嘢想要嘅時候，小朋友理唔理解原來講咗個物件嘅名我可以得到咧，或者如果有人幫手嘅時候，我識唔識得揾人去攞語言去求救咧？係啦，同意。係啦，以至可能一啲簡單嘅對答嘅能力啦，係咯。我諗呢樣重要啦。我覺得係理解啦。嗱，因為咧，我哋頭先就冇講話好多嘅語言方面嘅，但係其實返學學嘢咧都牽涉好多理解嘅能力。咁所以你話佢其實佢嘅理解有幾多咧？因為老師講嘅嘢個內容啦，可以好複雜，同埋佢講嘅句子啦嘅結構啊，可能係可以好即係好唔同，每一個人都唔同嘅，同埋教新嘅內容，我仲要加埋係一啲常識喺入邊喎。咁所以嗰個小朋友嘅理解能力咧，都要有一定嘅程度咧，咁樣先至可以明白老師講啲乜嘢嘢嘅。絕對係啦，等於嗱聽指令啦，咁其實學校有好多指令啦，就未必係直接嗌你個名，佢哋會將你分組噶嘛，小貓組，你係小貓組，壽司組啊，係啦，或者係學號，而家單數嘅同學出嚟，雙數你睇，其實佢哋有唔同類型嘅指令，你要跟得上，你要明白，所以就喺學校又要睇下可唔可以跟到一啲嘅基本嘅指令。冇錯。咁頭先講跟指令啦，另一邊就係嗱聽得明啦，之餘你都要合作去做啦。合作。係啦。咁所以個合作即係老師聽得明指令之餘，合唔合作會唔會守到規矩，我諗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指標咯。係啦。咁再繼而另一邊就係對社交興趣啦，頭先講咗少少啦。我記得社交興趣。係啦，即係小朋友對其他朋友仔嘅興趣高唔高啊？仲有可能就係講緊頭先又係大哥講緊少少啦，就係講緊小朋友嗰個興趣夠唔夠廣泛咯。咁喺學校可能有好多唔同嘅課題、唔同嘅課程。咁如果小朋友興趣好狹窄嘅時候，其實就即係喺學習上面，佢就可能就會遇到好多唔同嘅困難。係，因為冇乜興趣啊，就令到佢動機又跌翻。冇錯啦，所以都係圍繞住頭先我哋所講嘅學會學習啊、語言個能力啊，或者社交嗰幾方面去睇咯個指標嚟講。冇錯。好。咁另一邊可能我哋會諗啦，就係其實即係點解呢啲指標重要，或者點解我哋要 make sure 小朋友有一定嘅根基，有唔同嘅技巧，我哋先帶小朋友翻學咧。咁其實有好多時候，我嘅觀察啦，就係如果小朋友未 ready 嘅時候，喺學校咧好多時係嘥時間啦，甚至會有反效果嘅。講開反效果係，我有一個例子可以分享下。有個小朋友佢係未開啱啱開始翻學冇幾耐啦。咁我媽咪就話咧，佢逢係一唱歌咧，佢就打人。咁啊，結果咧就因為佢打小朋友啦，咁就要俾人坐埋喺一個角落頭嗰度咧冷靜嘅咁樣啦，但係咧我哋就後尾就發現咧，其實係因為佢就係正係因為佢唔想參與呢一樣嘢啦，咁就俾佢知道咗，原來我打人咧，我會被 time out。點知對佢嚟講，其實 time out 咧唔係一個懲罰嚟，其實係一個獎勵嚟嘅。咁所以就發現咧，點解佢會都好似唔好介意我坐埋一邊都幾開，仲開心過咩？咁就俾佢發現咗，原來咧，打人呢個動作咧係好似仲好玩啲，仲好啲添，所以就係有時我哋就反而係擔心呢一個位咯。係啊，即係話反而學咗啲唔好嘅習慣。冇錯，係啊。係啦，我都見過，譬如可能一啲小朋友有人反而翻咗學校學咗，就係有其他小朋友行埋嚟就尖叫，因為發覺嗰啲人就會走開㗎啦。係啊，好類似啊，亦都枕常有類似嘅觀察㗎，係咯。咁所以我諗，我哋需要 make sure 我哋嘅小朋友係打好咗根基啦，有一啲需要嘅技巧啦，從而我哋就可以幫助到佢哋喺學校就會更加成功咯，係咯，就係咁啦。好嗱，咁我哋講咗咁多頭先嘅課程啦，我哋嘅指標啊，佢嘅困難啦，我估家長咧都有啲問題想問我哋，不如我哋睇睇家長嘅問題好唔好 ？Amber？ 好啊，好。先。好，我讀一讀先。好啦，有位家長咧就問我嘅小朋友上堂嘅時候咧，佢成日會出現行為問題。特別係咧，原來係有嗰個係運動堂嘅時候咧，佢就會唔參與，跟住就
唔專心，就會真係周圍忙咁樣樣。咁跟住就問啊，咁有啲咩方法可以幫佢可以喺運動堂嘅時候做得好啲啊？咁樣咯。明白。我諗第一件事我哋要睇一睇個問題個核心喺邊度先，係啦，係咪？即係有陣時可能係講緊小朋友嘅模仿能力足唔足先，即係上運動堂嘅時候，即係大多數時候啦，老師會有好多唔同模仿嘅環節㗎嘛，係啦，即係跟老師做啊，咁其實小朋友本身即係識唔識得模仿？如果小朋友可能個模仿能力唔強嘅話，咁佢自然唔知道要做啲乜，同埋做唔到啦，係咪？我諗亦都可能會睇下小朋友明唔明啲規矩。係，因為其實咧，我覺得有啲難。我覺得運動堂咧係比較自然少少啦，好似冇台面排你做張功課紙，我會知道完成啦。其實我估我哋去翻頭先，我哋一開頭講過嘅小朋友知唔知我哋嘅期望嗰度啦？可能其實唔知道啊，乜原來我要企定。即係原來我係要唔可以走開嘅，原來我可能同埋老師個位置又改咗啦，遠咗啲啊，可能就多咗干擾啊，喐嚟喐去。咁究竟我而家係自由時間定係我要上堂？可能佢未必清楚，呢個係我其中一個估計嘅。都係。可能有呢個咁嘅，所以就令到個小朋友覺得嚇乜原來我而家係要專心上堂咁咧，睇我堂套。係咯，隔離喐下，咁個小朋友跟住喐咗就翻唔到嚟啦。係啦。所以可能喺個核心，如果係咁，我哋就要教佢明白個期望啦。如果係咁樣啦，另外又會唔會有機會係可以係咯？佢唔明白嗰個規矩，唔係好清楚老師。我諗亦都見過有啲小朋友就係講緊佢個 effort 夠唔夠，唔係好夠努力。係啦，冇錯，即係講緊譬如小朋友上堂嘅時候，即係上體育堂，其實中間牽涉到好多即係體力勞動，有啲唔錯，係啦，冇錯。咁亦都講緊可能我哋需要喺呢方面做啲練習，慢慢循步漸進咁上去咯。即係有啲帶到落去，即係小朋友嘅motor skills 帶到落去小朋友幾 persist 幾堅持可以做到嗰樣嘢。係啊。咁呢個就可能係關於呢個嘅忍耐個，即係你可唔可以忍受到做一啲你唔太中意嘅課程？係咪啊？咁可能個課程就會幫。如果係因為呢個原因嘅話，冇錯。咁所以可能即係每個小朋友原因都唔同。如果係同留心有關，可能我哋需要喺留心方面去練習啦。如果講緊小朋友係同堅持有關 tolerance 有關，我哋需要可能依邊去 work on 啦。有啲小朋友可能係講緊佢本身嗰個模仿嘅技巧弱嘅，咁可能係呢方面我哋需要幫一幫手先啦。咁所以真係好。喺 AP 或者其實講教導自閉症嘅小朋友嚟講，好多時候我哋就真係需要睇下點樣對症下藥。係，所以呢樣嘢我哋首先我哋問咗好多問題，所以頭先我哋係會問好多問題嘅。咁但係即係當然咧，每一個都會有啲可能性，所以我哋就會睇下針對佢邊一個問題，再定出一個合適嘅課程比較好啲嘅。係啦。好，我哋睇下第二個家長好唔好啊？好啊。好。今次呢位家長佢就話咧，呢個係關於茶點時間嘅。佢就話佢嘅小朋友咧就拒絕食餅乾或者水果都唔肯食，佢就寧願自己走開，逢係茶點時間，都唔肯，寧願自己行開，都唔想同小朋友坐埋一齊食嘢。咁家長就問佢應該點樣樣做？好，我哋去翻我哋個諗一諗先。第一個問題，我可能有啲嘢想問。咁究竟其實佢拒絕食呢個餅乾同埋水果，我想問其實係淨係屋企啊，定係唔係屋企都有啊？定係淨係喺學校嘅咧？係咯。即係如果佢係屋企同學校都有類似嘅挑戰嘅話，可能第一邊就係講緊小朋友其實對係咪有啲揀飲擇食咧？係啦，即係會唔會係可能係講緊對食物有一啲嘅 rigid，可能有啲黑板嘅係啊要求，係要求咁樣樣。咁喺 AP 可能我哋會做嘅就係會做一啲我哋叫 food program 啦，係啦，練習翻小朋友去提升翻佢哋對食唔同 variety 嘅食物嘅種類，係啦，variety 食物嘅一啲 tolerance 嘅接受程度啦。可能一開始我哋會做嘅就係我哋會用一啲食物，可能好似小遊戲咁樣做一啲少少模仿先，慢慢地可能我哋當有足夠強化物嘅情況底下，動機嘅情況底下，可能我哋會有一啲少少要食少少開始，跟住慢慢越食越多。不過for每個小朋友其實即係嗰個做法都可能有啲唔同嘅。係，不過如果係因為真係嗰個嘢食嗰個固執
我拒絕喺學校食呢個餅乾，其實咧學校就未必係適宜，可能開始呢個課程，有機會真係要喺屋企啦，由老師啦，即係治療師或者係家長，即係我哋自己同佢做先嘅，因為係適宜係，因為學校比較難處理啲嘅呢個係問題係。都係，絕對。但係如果未必係話因為個嘢食嘅問題，可能係純粹係因為可能係干擾，因為佢嘢食我唔介意食，但係可能個小朋友可能係覺得冇咁好玩，即係我又唔係特別中意食嘢嘅，但係我見到隔離好多玩具喎，我寧願嘢食時間我係咪可以走過去玩㗎？如果係呢個就第二樣處理，係關於佢個守規矩，係關於佢聽唔聽老師話，老師叫佢翻嘅時候聽唔聽話嗰個流程路係咪啊？同埋可能係亦都講緊係小朋友會唔會係容易 distract 到啊？側邊有啲其他嘢發生嘅時候，佢就唔 stay 喺食茶點呢個環節啦。都好多時候，譬如我突然間諗起，即係食茶點嘅時候，好多時候係即係食完走去玩㗎啦嘛。咁你快啲食完，嗰啲小朋友就玩緊㗎咯喎喺隔離。咁會唔會亦都係因為我隔離啲小朋友玩緊，咁佢就已經俾隔離嘅嘢吸引走咗？係啦，咁所以亦都好需要睇下嗰個原因喺邊度。係咯。時間所限，咁可能我哋今日就淨係可以解答到呢2條問題啦。咁但係如果家長有其他問題嘅時候，都可以喺留言啦，或者 inbox 我哋，咁我哋都會解答翻咁多位家長嘅。係啦，仲有一個機會嘅，除咗留言俾我哋啦，我哋喺10月4號朝早，我哋會喺荔枝角嘅中心咧舉辦一個家長分享交流會，有興趣嘅家長咧可以報名啦，我哋過嚟分享下，我又會邀請一啲家長嚟分享下佢哋嘅自閉症小朋友嘅心路歷程嘅一啲嘅感受嘅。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啦。冇錯。好，拜拜。